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之前呢我就同大家分享過呢，就有幾個係石斑嘅菜式嘅。咁啊有油炮斑球啦，有呢個係紅燒斑尾啦，有辣炒呢個龍躉腩啦咁樣。大家係咪覺得好似好複雜係咪啊？咁今日呢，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呢，就簡單一啲嘅家常菜咁大家見到㗎啦呢個鏡頭入邊有乜嘢有幾多嘢就係幾多㗎啦。OK， 咁嗱，首先呢，我哋就我呢就比較中意食骨嘅，咁所以呢我就買咗嚿龍躉腩骨啦，跟住呢就溝一嚿呢就係純肉嘅龍躉腩 ，OK， 跟住而家呢我攞落去浸一浸洗一洗先跟住然之後呢，咁梗係有西芹啦，係咪啊？咁呢條西芹好平嘅啫，就11蚊，好似係10個幾定9個9我唔記得咗，百佳買嘅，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呢，咁有薑啦，係嘛？咁有薑啦，跟住然之後幾粒蒜頭啦，呢啲我嚟爆鑊用嘅。咁葱啦1條啦，嗱紅蘿蔔我呢個呢就純粹個人㗎啦 ，OK。咁如果你覺得麻煩嘅，紅蘿蔔係唔使嘅 ，OK。就係咁多。咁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就睇下我係點樣做咯喎。咁首先鋪好咗要墊個砧板先啦，我都講過個星盤就比較上係滑少少 ，OK。嗱，咁呢龍躉腩我哋係點樣處理呢？咁其實我就喺度諗到底應唔應該我都同大家繼續分享呢個龍躉腩嘅醃嘅方式呢？因為之前呢，我都分享咗2種嘅龍躉，即係石斑嘅一個醃嘅呢個係方法。咁但係我呢次呢，嗱，我醃我就唔俾大家睇啦。不過我點樣落料呢？咁我都希望大家望一望下。OK， 咁嗱，呢個切呢個龍躉腩啦，我好中意用龍躉腩，因為嚿肉OK， 啖肉呢皮呢比較韌嘅 OK， 嗱，咁樣切就唔好太大嚿啦 OK。大概呢每一件呢切唔到1寸見方咁大家見到呢，我用嘅即係力度呢可能大少少，因為呢龍躉腩個皮呢就比較韌嘅，咁但係其實呢佢韌得嚟又好好食嘅喎 OK。咁我洗一洗捽一捽先因為呢呢啲有陣時候呢會係即係沾染到其他嘅一啲雜質咁我而家戴住手套，咁其實就唔使咁大陣仗嘅，切魚啫，啱唔啱啊？但係因為我戴住手套呢個原因就係因為呢，我跟住落嚟呢係會醃OK。因為呢個肚呢個位呢，呢個腩位呢就比較薄，所以呢我就切得比較有骨所以雖然係片刀就比較傷啲，但係都1、2嚿我冇乜所謂嘅 OK。嗱，咁呢就一樣係好習慣啦每次整完之後呢，就刮一刮佢洗一洗佢 OK。咁嗱，佢落料呢就好簡單嘅啫。咁嗱，我都係
習慣啦嚇，即係港燦嘅習慣啦，就係買完餸啲膠袋唔好即刻抌啊！咁我嚟做乜呢？就係有陣時候即係整啲垃圾，咁可以愛嚟煎，譬如刮薑皮啊嗰啲啦。嗱，咁啊醃斑腩呢就好多種方法嘅，即係幾種啦，3種起碼嚇。咁而家今日因為我愛嚟炒芹菜啊，咁呢西芹呢其實呢就落少少薑呢，就會比較惹味啲嘅。咁所以呢，我為咗要夾嗰個芹菜呢，所以我呢個係呢次嘅斑腩呢，我就落少少落幾片嘅薑片呢，就去醃 ，OK。嗱，通常加廚嗱咁樣啦，切一半啦，跟住褪歪佢，睇唔睇到斜嘅？我俾個曲，我拉近個鏡下。唉，唔好意思啊，好似冇乜即係冇乜呢個係聲氣咁，因為都比較攰啊個人咁今日呢，就係餘慶3日嗱咁樣打斜之後，即係褪歪咗之後呢。就打個10字，咁呢就自然呢啲薑呢就靚仔啲 ，OK。跟住然之後嗱，放落呢度放落呢個魚腩嗰度 ，OK。嗱咁啊，我呢就略呢就落一落啲料，咁我就唔俾大家睇啦。點樣醃嗰度？咁啊，關於呢個係醃嗰部分呢，即係點樣揦佢啊？點樣醃佢呢？麻煩大家呢就去翻去呢個係紅燒斑腩啦或者係油爆斑球啦，嗰啲就睇翻點樣醃。嗱，咁紅燒斑腩同油爆斑球嘅醃法係有少少分別嘅。我今日呢，我用嘅方式呢，就係用係同呢個油爆斑球差唔多，咁就會放啲薑片落去。咁呢度呢，大概有1斤到，所以呢，我就落1羹鹽啦，或者係至少都2/3羹鹽啦，跟住然之後落半殼雞粉啦。嗱，雞粉呢，我再講一次啦，在於魚嚟講，其實有除腥嘅作用嘅。有啲人食唔到腥呢，其實可以放即係放呢個雞粉嘅 ，OK。咁所以我都中意放雞粉啦。咁啊1羹糖啦，跟住然之後胡椒粉適量啦。咁我呢度呢就落胡椒碎。咁我都解釋過好多次㗎啦。點解我中意用落胡椒碎而唔係胡椒粉呢？因為胡椒碎呢就佢呢就係比較清啲，胡椒粉就會濁啲。OK。跟住然之後少少酒啦，大概1茶匙到。嗱，咁都係嘅，一樣啦。我係用廣東米酒嘅。OK。點解會用廣東米酒呢？因為我貪佢酒香比黃酒更加濃。更加濃烈，咁我呢個呢，就由細到大就食慣咗㗎啦，就阿嫲教嘅 ，OK。嗱，跟住然之後落呢個大概係2羹嘅生粉啦，呢度唔夠啊，又唔記得買生粉，咁所以就係咁多啦 ，OK。跟住然之後仲有啲乜嘢啊？爭啲乜嘢啊？嗱，麻油啦，少許就得㗎啦 ，OK。嗱，基本上醃呢個醃呢個係斑球就差唔多㗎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可以落大概1茶匙左右嘅生抽。OK， 嗱，料就係咁多啦。咁啊，醃嗰部分呢，我就唔同大家分享啦。咁麻煩呢，大家如果有興趣睇下我點樣撈為之靚呢，麻煩去翻呢就係我紅燒斑尾或者係呢個係枝竹斑腩煲或者係油泡斑球嗰度，咁我都有係同大家分享點樣為之醃好一個斑腩嘅 ，OK 得唔得？咁我呢度就擺埋一邊先啦。咁我之所以繼續係做呢，就係其實我主要呢就係想介紹一下點樣去處理嗰個西芹。嗱，西芹呢就有好多人呢就有唔同嘅處理方式啦 ，OK 咁就家都有唔同嘅咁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下。嗱，西芹呢就可以切深少少，就個尾就唔好要，第2節就唔好要啦。OK，
袋比較細啊嚇。嗱，我通常嗰啲即係買餸嗰啲袋啊，就攞嚟當垃圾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有裂嘅，大家睇下，有裂嘅就唔好要啦。OK， 得唔得？咁嗱，跟住然之後咧，批一批個頭，處理下個頭。咁點解我會話處理西芹咧？有好多人有唔同方法咧。其實主要就係兩種，有啲人咧就中意食皮嘅 ，OK， 有啲人咧就唔中意食皮嘅。嗱，點解會有人唔中意食皮咧？個原因就我俾大家睇下。嗱，呢一度咧係有根嘅。咁如果咧有啲人點解唔中意食皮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嗰個呢個位咧呢個表皮咧有啲根咧，有啲人就唔中意食嘅。OK， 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又通常咧就咁樣刮一刮佢啦，盡量咧就攞咗個皮啦。嗱，咁樣咧咁嘅程度去刮佢咧，咁嘅程度去刮佢咧，咁就可以令到咧嗰啲根咧就連嗰啲絲咧，嗱，大家睇到嗰啲絲啊，就一齊出埋嚟㗎啦。咁啊輕輕刮一刮就 OK 㗎啦。嗱，通常嗰啲連呢啲絲咧，連埋出嚟嘅嗰啲根 ，OK， 咁咧食落去咧個口感就好少少。嗱，有啲咧即係佢係嗱，大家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可能咧有人會覺得咧咁樣話好似好浪費咁喎。咁其實有陣時候睇下你嘅需求嘅啫。咁如果你係譬如我朋友咁樣，佢就講到明，喂，我食西芹我要食埋個即係食連皮食嘅。OK， 冇問題㗎，大家嘅要求唔同㗎咋。OK， 咁而家我主要咧就想俾大家睇下咧，我係點樣除咗啲根佢。嗱，我係弱略嘅啫，攞個感覺嘅啫，就唔係話批得好深嘅 ，OK。尤其是最出邊啊嗰幾條咧，係即係你可以其他都唔批，但係最出邊最外露嗰幾條咧，因為通常佢會比較老啊，咁所以咧我就認為咧係有必要係批一批佢嘅，弱略啦，輕輕啦。嗱，你大家見到我好薄嘅啫。主要其實西芹咧就好，其實都唔算係蝦人整嘅。主要就係批皮嗰部分嘅啫 ，OK。嗱，咁我係輕輕咁樣喺表面批一批佢嘅啫，就唔係批得好深嘅。嗱，譬如話呢啲咁樣，你睇啲顏色咁淺咧，嗰個即係佢已經喺入邊包住嘅話咧，嗰啲咧我就唔理佢噶啦。OK， 得唔得？嗱，咁啊當然整完之後就要收拾好佢啦。好，嗱，呢個時候，咁啊大家會見到嗰盆水啊，即係會唔會話點解咁濁嘅？因為我哋係洗米水嚟嘅，我咧就應該加廚大家都好清楚噶啦。洗米水有啲咩作用啊？雖然咧譬如話西生菜啊、芹菜呢啲咧，相對於我哋嘅即係一般嘅其他嘅菜嘅種類嚟講咧，佢係冇咁即係冇咁污糟啊咁講啦但係咧即係都希望就話攞啲米水浸一浸佢，沖一沖佢咁咧就會比較好啲，而且都環保啊！你洗咗啲洗米水係嘛？啱唔啱？啲洗米水唔好嘥啊，有消毒作用嘅，有解除農藥嘅作用㗎。好，嗱咁啊，我諗咧
切西芹啊，大家都好清楚係點切㗎啦。OK。咁但係我都想俾大家睇下啦。通常咧西芹咧就係1寸到每一塊，咁啊打斜切就靚仔啲啦。OK， 得唔得？嗱，點解我先頭話即係嗰啲即係近個菜心嗰個位咧，就唔使點批皮咧？其實咧，大家睇我睇我呢支影片咧，我落刀嗰一下，嗰啲聲啊，同埋嗰個清脆利落嗰個過程咧，大家其實已經感受得到㗎啦，係嘛？咁啊，呢啲可以切得好快嘅。嗱，呢個係外邊，我雖然批咗皮，但係好明顯啊！我落刀嗰下係清脆好多。點解？因為佢硬啲啊，硬啲同埋咧，佢係有嗰啲筋喺度咯。OK。嗱，為咗美觀咧，通常我嗰啲最尾嗰啲唔要嚇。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嗱，呢條蘿蔔咁點處理呢？切頭切尾 ，OK， 跟住然之後切平咗佢。大家睇唔睇到？咁我就切成呢個四條邊啦。咁呢個咧就唔要啦。OK， 跟住個尾都唔要啦。好，跟住然之後大概係切呢個係1厘米，唔係1厘米，大概係半厘米到啦半厘米到嘅。OK。嗱，切得唔係咁好啊！咁因為咧，其實咧，呢個係紅蘿蔔咧，主要個作用咧就係話係愛嚟點住色嘅。OK， 咁啊打斜切啦。咁啊落鑊嘅時候咧又好睇，咁食落去咧炒過嘅紅蘿蔔其實幾好食㗎。OK， 咁啊斜切嗱，咁啊大家咁其實喂，大家會問，哇！你咁樣切紅蘿蔔咪好嘥？係啊，你又想美觀又想好食，咁有陣時候就係咁，即係就係咁樣OK， 有陣時候就係咁樣噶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都俾大家睇啦。我而家仲有幾多？11分鐘。OK， 得。咁啊，醃埋佢啦。嗱，咁咧就等等啊。咁醃呢個斑腩咧，其實咧就唔係好複雜嘅啫。OK， 得唔得？咁咧就係記住喎，因為本身咧啲海鮮係有水嘅，所以咧就唔需要加水啊。咁啊唔同話醃牛肉、豬肉、雞肉要加水。OK， 好啦，嗱，咁我就已經落晒所有嘢啦。咁啊而家咧我就大家有冇發覺咧？其實咧嗱，我哋家廚咧，無論醃雞啊、醃魚啊，其實嗰啲醃法係好接近㗎，係咪啊？係㗎，我可以話俾你聽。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咧唔需要話特別去學，要分得好清楚。哎呀，應該要點個分別，可能只係加薑同唔加薑嘅分別啫。但係基本上鹽糖味啦、胡椒粉啦、麻油啦、生粉啦、酒啊，呢啲一定有㗎啦。咁啊，你至於你話你想要其他嘅得唔得咧？咁樣都得嘅。有啲特別啲嘅醃法，但係都萬變不離其宗㗎啦。OK， 嗱，大家見到嘅因為先頭我擺咗醃料已經擺咗一陣啦，所以咧嗰啲魚肉其實已經吸咗水㗎啦。幾快脆係嘛？
嗱，如果大家咧呢個時候咧鹽係咦點解咁快嘅咁樣？想再加啲水落去，咁我建議大家就唔好加水。魚嚟計啊，咁加乜嘢咧？就係加燒酒，因為我而家我覺得佢少水個頭啊，唔知係咪因為嗰啲魚咧切開咗之後擺得太耐 ，OK？ 記住咯喎，用燒酒代替呢個係水。咁呢個醃法咧，通常就係炒魚球、斑球啊，炒呢個係魚片啊，就係咁嘅醃法。OK， 加幾片薑。好啦，而家呢個時候醃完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可以封油啦。咁咧油量唔需要太多嘅。封油嘅目的咧就兩個，一個咧就係等佢咧就可以等啲魚咧個表面咧同埋係醃料之間咧係有唔係應該係咁講，係應該係最外層包咗層油，等嗰啲醃料唔好射翻出嚟。OK， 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目的。另外一個目的係乜嘢咧？就係等陣間我哋煎嘅時候咧就更冇咁容易黐鑊。OK， 得唔得？嗱，咁啊醃完㗎啦。嗱，你見到我落咗啲油之後，一樣好快就揦翻乾佢。OK， 得唔得？咁啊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個撈好咗之後嘅感覺。嗱，係一滴水都冇㗎，咁先為之撈好。OK， 得唔得？咁啊等陣間我哋煮嘅時候，我哋再開機啊。嗱，好啦，咁咧就而家咧開始炒嘢咯喎。咁咧首先要處理嘅咧就係啲西芹。咁通常啲西芹咧就要飛水嘅。咁大家記唔記得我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啲蔬菜炒起身或者係淥起身會特別青綠㗎？就唔需要學似專業廚房咁去落梳打粉嘅。記唔記得啊？唔記得啊？嗱，而家跟我做一次啊！咁咧就係首先咧就落一羹鹽，跟住然之後咧就落一羹糖。嗱，鹽咧你可以唔俾，糖我一定要，因為糖咧佢係可以有效咁保持呢個葉綠素嘅。另外咧就要落一羹雞粉，雞粉裏邊有嘅酵素咁呢啲酵素咧亦都可以保持呢個係嗰個碧綠嘅。咁跟住然之後放少少油。嗱，呢度咧我就比一般家廚咧就放多啲嘢嘅，咁就可以令到咧嗰個啲蔬菜咧就保持呢個青嫩嗱，咁咧西芹呢個飛水咧，其實係飛幾耐咧？其實係10零20秒就 OK 㗎啦。OK， 咁如果係過咗嘅話咧，咁就會係令到咧佢個口感變腍嘅，即係過熟嘅。因為等間仲要炒㗎嘛。OK， 得唔得？雖然咧飛水嘅原意咧就話令到咧嗰啲即係令到嗰啲多水啊！嗱，而家可以熄得火㗎啦。OK， 得唔得？咁原本就係個原意咧，就係令到嗰啲多水嘅蔬菜咧可以出一出水，譬如話芽菜啊，譬如話通菜啊呢一類咁但係咧在於西芹嚟講咧，佢飛水嘅作用係乜嘢咧？就係更加好咁去控制佢嗰個生熟程度啊。OK， 因為等陣間咧係咁爆炒一炒就得㗎啦。嗱，咁就 OK 㗎啦。俾大家睇下。依家係咪好翠綠咧？我放暗啲俾大家睇下。嗱，而家 OK 得唔得？咁咧等陣間炒出嚟係好脆綠嘅咁我等陣間開鑊炒嘅時候，我先再開機啦。OK， 好啦，嗱，大家而家咧我就開始係煎呢個係斑球啦。咁見到有煙啦，我已經燒咗鑊㗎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再燒一燒佢啦。落咗油之後再燒一燒佢啦，咁繼續起煙咧就閂細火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可以落啲斑球落去煎啦。
嗱，記住喎，唔好心急啊！一落去呢，我哋先係煎一煎先，煎實咗一邊，然之後我哋先放第二邊。嗱，煎嘅時候呢，連埋啲薑片一齊落去煎。點解呢？因為咁樣呢，吸咗味嘅薑片，再煎一煎佢呢，就好惹味嘅。第二啲呢，就可以話，即係第二啲嘅做法就可以係唔需要落埋啲薑片落一齊煎，但係咧呢一個做法呢，就可以連埋啲薑片一齊落去煎。OK， 得唔得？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呢，可以開返大火啦。因為點解呢？聽聲 ，OK， 佢唔夠個溫度。而家呢個時候稍為等一等先啊，等佢呢煎起咗個邊邊先。咁呢，可以令到佢嗰個均勻受熱嘅話呢，就可以喐一喐隻鑊，稍為喐一喐隻鑊。等啲油呢走勻呢個鑊呢，可以所有嘅斑球呢都掂過啲油掂過高溫。咁呢啲斑呢，啲石斑呢就可以係令到佢呢就煎得好靚噶啦。好，而家可以反轉啦。嗱，而家有少少焦香啊，大家睇唔睇到？大家睇唔睇到？點解我話第一個呢，第一起呢就唔好話即係太過心急，就係咁解啦。其實而家呢個咁嘅過程呢，就同呢個係職業廚房走油個作用係差唔多嘅，所以呢，其實就除咗係一開始嗰下為咗要控制個溫度呢，收一收火之外呢，其他嘅時間呢係可以開大火嘅。OK， 得唔得？咁當然啦，嗱，要快手啲啊！如果唔係就過熟噶啦，就會燶噶啦。OK， 好啦，嗱，而家反轉晒啦。嗱，再係雖然係大火啊，但係都係喐一喐隻鑊。OK， 得唔得？喐一喐隻鑊，等呢啲油呢可以走勻晒所有嘅斑塊，咁每一塊斑塊都掂過油嘅，咁佢就好靚啦。嗱，大家睇唔睇到？煎好咗之後，煎過嗰邊啊，係有輕輕有少少燶㗎嚇，咁其實係正常嘅。OK。而家呢，仲有就係煎斑塊嘅時候呢，盡量令到佢呢係去到差唔多係8成熟以上。點解呢？因為等陣間快速炒嘅時候呢，係好短時間嘅咋。OK， 好短時間嘅咋。如果唔係嘅話呢，嗰啲西芹輪到啲西芹呢就過老㗎啦。OK。即係等陣間呢係會用爆炒嘅形式去做嘅，得唔得？所以呢個時候呢，嗱，差唔多啦，去到8、9成熟啦，呢啲魚。OK， 嗱，而家呢可以閂細火。因為等陣間呢炒嘅時候係好快速㗎嚇。OK， 嗱，咁呢，我為咗呢就即係俾大家睇下嗰個過程，咁我就盡量就唔熄機啦。大家見到嘅而家呢，我係熄細咗火啫，冇閂爐啊。點解呢？因為我要係
保持嗰個爐頭嘅溫度啊。等陣間咧就唔需要咁耐時間咧去燒鑊啦。OK。好嗱，我熄一熄機先。等陣間咧，我洗完隻鑊，剷走嗰啲燶嘢之後咧，我再開機啊。嗱好啦，大家咁咧我就整走咗嗰啲即係鑊屎啦。咁咧我都係用翻原本先頭煎魚嗰啲油嘅。咁而家咧稍為燒一燒鑊。咁咧嗱，我強調好多次嘅。其實你要炒嘢好食咧，嗰個鑊嘅溫度控制係好緊要嘅。OK， 咁咧通常嚟講咧，你要去到差唔多160至到200度左緊。咁咧呢個溫度咧係比較適合爆炒嘅。OK， 咁會有人話喂，咁樣炒法嗰啲呢個即係呢個二結鑊點得㗎？梗係得啦，只要唔過300度就 OK 㗎啦，只要唔煲燶嘢就 OK 㗎啦。好啦，嗱而家睇到咯喎，出煙咯喎，係咪？放咗蒜蓉落去先，跟住然之後咧，放埋呢個紅蘿蔔。嗱，先放紅蘿蔔先啊！咁咧先爆一爆佢先，咁先頭煎嘢嗰啲薑咧就已經係好甘香噶啦，好金黃噶啦，已經煎到。好，嗱得啦喎，跟住之後，好啦，得啦喎，跟住然之後放埋啲。放埋呢個斑腩落去，好，跟住然之後咧，就放乜嘢咧？調一調味先，因為咧嗰啲係冇味嘅，嗰啲唔夠味嘅，咁啊放大概係半羹鹽啦。1羹糖啦，跟住然之後1茶匙嘅蠔油啦，大家睇唔睇到啊？持續咧，我嗰個係高溫啊。好，呢個時候咧就差唔多啦，放葱啦，跟住最後尾仲要乜嘢啊？大概灒1茶匙嘅酒落去，好，跟住之後臨尾嗱，畫龍點睛啊 ，OK， 約兩半茶匙到嘅豉油、生抽，我成日都叫呢個叫畫龍點睛 ，OK。好嗱，咁啊完成㗎啦，成個 OK。咁啊嗱，呢個炒到周圍都係啊，唔好意思啊，因為個份量都比較多啊。其實呢度已經係2個例牌嘅斑腩嚟㗎啦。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嗱，記住呢一碟餸咧。個關鍵咧就係你點樣令到2樣唔拉更嘅嘢係可以同時間係可以都係熟嘅。嗱一樣啦，因為咧我嗰個有隻鐵鑊喺度啊，頂住咗啊。咁小弟個廚房就好細嘅，大家之前應該都有睇過㗎啦。OK， 嗱咁咧先頭其實大家咧見到我落咗好少油嘅。咁但係點解最後尾嗱個鑊底好多油㗎？嗰啲唔係水啊，油嚟嘅。點解咧？因為嗰啲斑腩咧會出油啦，咁我之前我落過幾多油，大家都睇住嘅。OK， 就係煎魚落嗰啲油嘅啫，就係咁多啦，冇啦。OK， 得唔得？好啦，嗱咁我就俾大家睇下啦。
咁呢度呢，夠我哋一屋3個人啊，3仔爺食啊，睇下正唔正啊？ O 唔 OK 啊？咁呢，呢個係採用呢個爆炒嘅形式嘅 ，OK 得唔得？嗱，咁我就總結一下啦。先頭我都講啦，呢度餸嘅巧妙就在於乜嘢呢？就係你如何令到西芹同埋斑腩兩樣唔拉更嘅嘢點樣可以同時間炒熟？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呢，就係呢個係斑腩呢。我哋係需要係煎到去80%熟以上 ，OK。然之後第三樣呢，就係、當西芹你去炒西芹同埋炒斑腩一齊嘅時候，我哋採用呢個爆炒嘅形式。嗱，先頭大家睇到我係咁起火係咪？咁呢個肯定好好鑊氣嘅，得唔得 ？OK。咁啊，主要就留意呢兩個方面啦。其實呢個餸就好簡單嘅啫，主要改善咧，或者要注意就係烹嗰個即係先頭嗰3點。你只要做好嗰3點嘅話咧，其他調味都係次要嘅。你見我其實調味都好輕手啊，係咪啊？最後尾即係好簡單嘅，就可以做到一個又可以出得廳堂，又可以自己做食嘅呢個家常便飯啦。一個家常菜 ，OK 得唔得？咁啊。可以食飯啦，拜拜。